嗰隻還槍點火氣真係有咁叻，易拉罐都燒得穿。等陣我買回來嘛，等我仲捏爆你盒子，來我哋先開示範。它冬天烤火生火做饭就太给力了。这是一把大火力的点火器，把开关打开，往前一推就可以喷射出火焰，点火速度快，还能旋转调节火力大小。不管是金属焊接还是烧烤生火做饭，退猪毛都是特别方便。纯金属的头部非常坚硬，不用了锁上锁扣，携带更加安全。視頻同火寒槍點火器我就買回來咯，花錢個香我來踩，免費紅冧幫我點着。而家我哋打開睇睇啦。個屏呢係氣，個隻呢就係咯。全部都係英文㗎嗱，我哋嚟看看嗰隻嘢，就係咁子個，嗰啲應該係鐵個，鏗鏗聽啦。嗰啲係金屬個，嗰啲呢就係膠個，而嗰啲呢有隻開關，咁一間到呢就冇打開哦，一打開嗰啲呢係打開個，嗱，放好平嘅啦，嗰啲呢係調大調細個，我哋調大睇睇呢哦。哎呦，我頂得咁長啦！而家我哋攞易拉罐過嚟試試。我哋首先嚟燒嗰隻啤酒瓶，睇睇燒冇燒得穿。打開。哎呦，真係得喎！隨便你哋睇到嗱，你睇喎。哎呀！你睇呢，真係燒錢咯喎！我哋換一隻椰汁過睇睇呢，燒已經深深啦呢，燒得幾紅了。我哋睇睇錢未？咁啊得喎，嗰隻冇燒咗錢喎。應該係鋁個燒咗錢，鐵個冇燒咗錢。我哋出戶外試試啦。而咁呢，我揾咗部竹店，我哋睇睇點啊點一隻。好似真係得喎，問題呢。一點落去馬上正，有啲料喎隻嘢。你睇呢？而家我哋再去充滿氣，睇睇使得幾長時間。應該係滿落，冇咩重咗落啦而家。而家我哋開始計時，調大啲。好，我哋睇睇可以連續燒得幾多分鐘。而家過去了14分鐘。嗱，應該係冇咩氣咯，而家乜響火聲啦，好細咯啲火苗啊！有冇同啱火聲咯？我哋打蛋咧，仲打一隻嘛？冇打一隻咯。嗰隻寒槍點火器呢，我就出嚟咯。佢個威力確實係夠大，但係威力大，危險性又都大，佢連生產資質都冇有，再加上佢個價格又都冇平，嗰支嘢竟然要56蚊嚿。所以呢，我就冇推薦俾大家咯。下一期你哋仲想睇我出咩？打評論區，喐啊！